蝦先，買蝦先啊！跟住買魚。奶奶，你揀邊條啊？奶奶，呢個咯，即係條條都咁好嘅。係條條都好靚嘅。幾多錢啊？8,000蚊咧。8,000蚊算唔算貴啊？差唔多啦，而家今日呢啲海魚嚟，係啊，今日一定係貴㗎啦。我奶奶雙眼發光啊！佢而家去攞咩啊？去攞肉啊！哇！呢個咩肉啊？呢個呢個用嚟炆薯仔炆豬肉。係毛豬係嘛？呢個豬種咧係三樣豬種啊，佢一胎生出嚟3種色。以前咧電視台三姐啊嗰啲都全部用我哋嘅豬肉。係咪啊？我奶奶買嘢就最靚㗎啦嘛，薑還是老的辣。係啊，薑還是老的辣。啲人最中意食呢個 ，Brandon 中意食菜生麵，老公中意食豆苗，Brandon 淨係中意媽咪。呢個咧係蒜仔咧，我哋叫佢做蒜清蒜楚啦。蒜清蒜楚係啦，我哋要計得好清楚嘅，做人芹菜勤勤力力啦。係呢個叫做鴻運當頭。係呢個韭菜叫做長長久久，芫荽咧夫妻圓滿。夫妻圓滿係啦，頭生菜咧有頭生菜咧，我哋就生生冷冷。呢個葱咧叫做葱葱明明。係啦，雜年菜我哋一年到晚都平平安安。雜年菜係啦，由到晚平平安安，我哋年以後都要食啊！係啦，多謝晒，拜拜。拜拜。好耐冇見啦！係啊，新年快樂！呢個係咩？你自己整嘅？係啊。多謝，你超正。而家8:53。OK。原來行街市都可以行咁耐嘅，因為要入村去黐嗰啲揮春，好忙啊今日。好開心，過年開心，買得開心。我奶奶買嘢最開心。Go OK。我話今日比平時咧，我哋買咁多嘢咧，買貴咗成500蚊。買貴咗500蚊，因為過年係咪？真係過年。真係冇辦法。